哦，好，又係我收一次啊！嗱，呢度卡羅拉雙擎咧就係剎車嘅問題。嗱，第一個睇睇，佢已經係着咗3盞貨物燈、ABS 燈同埋嗰個碳奧燈。咁啊，而家踩剎車嘅踏板咧，佢係一腳到底嘅啊，而且佢係仲聽到嗰種啊鬧氣，即係鬧虎嘅聲音，時時聲響。咁啊，呢啲多數都係個總泵發體4壓。我哋獨孤咗買係呢個儲能器打壓線性化編制學習未完成。咁啊，好似呢啲情況，直接換呢個剎車總泵咪就可以噶啦。因為呢台車就比較特殊啲，佢個剎車總泵就連埋嗰個 ABS 泵埋一齊嘅。佢個費用如果係換個新嘅費用要萬幾蚊。咁啊，車主就喺側邊檢查過咯，佢話呢個個個都話冇得壞燈，係死亡故障，一係就更換剎車，一係就更換全燈嘅中性。但係呢台車依家嘅市值都係值萬零蚊嘅啫。咁啊，車主就搞到唔上唔落。咁啊，佢而家開咗台車過嚟啦，咁啊叫我哋幫佢睇下可唔可以進行維修。嗱，依家我哋個故障點就揾到啦，就係4壓。我哋先解決咗佢4壓之後，再重新學習匹配就可以噶啦。因為如果你而家咁情況咧，你係學習匹配咧係匹配唔到嘅，因為佢個總泵仲喺4壓過程中。咁我哋先要解決咗4壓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先拆個總泵落嚟睇睇。我哋呢個係剎車油，咁我哋喺拆卸總泵過程中發現咗，你睇入邊新製手和泥水噶，咁啊好明顯就係呢台車平時啊冇更換剎車油，入邊係全部都係銹跡，咁啊卡咗個閥體。咁我哋而家先拆個總泵出嚟嘗試下，睇下可唔可以進行維修。啲剎車油水分好大嘅，所以平時冇換剎車油，咁啊入邊水分過大嘅，造成個閥體已經發卡嘅。咁我哋只需要拆個總泵出嚟，更換入邊咧閥體同埋收濾包就可以嘅啦，即係唔需要話成個總成更換。嗱。咁呢個剎車總泵我哋就拆咗出嚟啦，咁我哋而家拆散佢，究竟入邊係壞咗邊個零件？咁我哋都拆啲活塞嚟睇。哇，入邊咧和泥水咗，你睇，咁個剎車幾靚啊！你睇，嗱，我哋已經好明顯睇到入邊全部發卡嘅已經，新製手，嗱，睇到未？入咗水之前，嗱，咁啊再分解啦嘛。呢啲係長時間冇更換剎車油啦。好，我哋再查埋呢個閥體睇埋先。嗱，入邊呢度好明顯個閥體已經卡咗。咁啊，依家係將呢個閥體拆低嚟清洗，更換入邊啲單排就可以啦。個缸壁咧就仲未磨損，仲好靚。咁我哋維修處理嘅方案咧，就更換一套原廠嘅收濾包，再清埋嗰啲閥體，重新排孔裝翻上去就可以噶啦。而且咁樣整出嚟嘅費用咧，同買一個泵嘅1/10嘅價錢都唔使。咁我哋而家將嗰啲油漬、潲水清洗出嚟。嗱，咁我哋再清埋呢個閥體，大鑊。哇！我睇睇呢啲就啲剎車油，水分大。咁啊，就倒埋入出嚟睇下，入邊啲剎車油有幾邋遢你睇。哦，嗱，入邊全部都和泥水樣。佢主要原因就係呢啲油太邋遢，咁啊造成佢個閥體發卡。咁我哋而家將佢全部清洗乾淨，再換嗰啲閥體收濾包，問題就可以解決噶啦。我哋收出嚟嘅泵咧係同新泵嘅一樣嘅。嗱，呢個剎車總泵咧，我哋已經係全部拆解過，並且清洗乾淨啦。嗱，呢個係閥體，呢個係線路板，嗱，呢個彈簧，呢啲都係活塞，呢啲係活塞，呢個彈簧活塞。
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去買配件翻嚟組裝啦嘛。嗱，呢個配件我哋買咗翻嚟就買到冇白，呢個一定要買原廠，雙拼原廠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拆出嚟裝咗。入邊有幾個密封，一定要買嗰啲內高溫嗰啲，唔係內剎車油嘅。咁啊，依家開始組裝啦喎，先放呢個落去先。裝嗰啲一定唔好裝錯。呢個大彈簧裝喺呢個位。好，嗱就咁簡單，呢個裝好咗啦。咁啊，跟住就到裝呢度啦。所以嘥一個剎車總泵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呢啲有配件賣就證明呢個泵唔係死亡故障，係有得維修。如果係死亡故障啊，佢廠家唔會提供修理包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裝好就攞去裝車就可以嘅。總泵我哋已經維修好啦，咁啊啲閥體同埋修理包我哋都已經係清洗同埋更換咗啦。咁啊而家就裝上去。再試重新匹配得個可唔可以做呢個線性學習。咁呢個剎車總泵咪裝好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加翻全新嘅剎車油翻落去。今次車主就精咗好多啦，佢話叫我哋將嗰啲剎車油全部更換，免得到時啊又堵塞呢個泵。咁而家加翻啲剎車油啦。咁呢個泵啊排空就試好咗啦，就學習亦都通過咗啦。咁啊證明我哋維修呢個泵係有作用嘅。嗱，依家前面3支燈都冇咗啦，咁啊依家整出嚟嘅泵咧同新泵一樣噶啦。